大家好，我哋今日 ETC EOS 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樣利用 QLab 嘅 OSC 去 trigger 到我哋嘅 EOS 呢？其實 QLab 入邊有唔止一個方法可以 trigger 到 EOS 嘅，而我哋今日嘅焦點就放咗喺利用 OSC 身上。點解利用 OSC 呢？就係因為 OSC 其實係一個比較方便啲嘅方法去做啦。只要你其實有網絡連接，即係其實你有一條硬線嘅 Cat5 線去連接到 console，或者我哋係共用一個 WiFi level 嘅時候，你就可以利用你嘅 QLab 去控制到你嘅 console 啦。事不宜遲，我哋開始今日嘅主題。首先我哋翻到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咁我哋望一望我哋用緊咩 version 先。我哋今日用嘅 version 就係 3.1.0。咁用唔同 version 嘅朋友呢，今日啲掣係的確會有啲唔同嘅。咁只要跟足我哋嘅步驟就完全冇問題㗎啦。接下落嚟，我哋第一個步驟就係入到 set up 嘅畫面，然之後揀我哋嘅 system setting。喺左手面見到我哋有 show control，撳落去之後咧就會見到我哋右上角嗰度我哋揀 OSC。咁 OSC 嘅畫面裏面咧，大家會見到有 OSC RX 啦。咁因為我哋 EOS 係接收嘅情況，所以就揀 RX 嘅。咁 enable 咗之後咧，下面個 port 咧我哋就輸入9000啦，然之後呢個 setting 咧就搞掂㗎啦。跟住第二個步驟，我哋就要去翻 shell 嘅畫面啦。咁我哋去翻 live mode，然之後喺呢個 display browser 嗰度撳 X，然之後撳 OK，咁你就會彈翻出去我哋 shell 嘅畫面㗎啦。咁大家可以見到 shell 嘅畫面啦，然之後我哋撳 setting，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今日係示範用 WiFi 連接嘅。咁 WiFi 連接咧，大家就會見到我哋有個 IP 啦。咁呢個 IP address 咧就係你哋個 console 嘅 address 嚟㗎。咁啊，好好記住呢個 address。然後拉到最底，大家就會見到有3項嘅 OSC 嘅選項嘅。咁啊，剔晒佢就 OK 㗎啦。咁如果係用真實 console 咧，就會見到有 port 1同埋 port 2嘅選項嘅。咁只要喺相對應嘅 port 度做翻啱嘅 setting 就得㗎啦。然之後我哋入翻 ETC EOS 嘅程式啦，跟住就可以睇我哋嘅網絡設定啦。咁網絡設定，因為我哋係用緊 WiFi 嘅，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喺 WiFi 嗰欄已經有 IP address 喺度，同埋而且係連咗線㗎啦。咁如果係用硬線嘅朋友咧，就可以揀翻相對應嘅 Thunderbird 啦，然之後將個 Thunderbird 校成手動，跟住喺手動嘅頁面入面咧，我哋就可以打翻個 IP 㗎啦。咁記住我哋輸入嘅 IP 頭3組數字係要同我哋嘅 console 係一樣嘅，咁即係192點啦，跟住168.0。然之後個 console 係101啦，咁我哋入第二個數字，我哋就入99。然之後嘅子網絡我哋打翻25.25.25.0，咁就 OK 嘅啦。然之後撳套用，咁就可以完成㗎啦。咁由於我哋係用緊 WiFi 嘅緣故啦，咁所以我哋就唔用呢個，我哋 set 翻做自動，然之後去翻 WiFi 嗰度先。咁 check 完呢個 IP 咁樣就 OK 㗎啦。咁接下來第3個步驟就係入翻我哋嘅 QLab 啦。我哋今日用嘅 QLab 係 QLab 4嘅。然之後右下角嘅齒輪我哋做翻少少 setting。然之後喺左手邊我哋揀 network。咁 network 有好多個 patch 啦。咁我哋就係唔用 patch 1嘅，因為 patch 1已經有嘢㗎啦。咁我哋就用 patch 2。咁首先俾個名佢先啦。咁俾咩名都得嘅。咁我哋就打 ETC 啦。然之後我哋嘅網絡就揀翻我哋嘅 WiFi 啦。如果係手動嘅就揀翻 Ethernet 啦。咁 IP 輸入方面咧，我哋個 IP 咧就要入翻我哋 console 嘅 IP 嘅，咁所以就係192.168.0.101啊。然之後個 port 就係9000啦，即係我哋之前第一個步驟喺 Ion 入邊 setting 嘅 port 嘅9000嗰個數目字就得㗎啦。跟住我哋去下面 Tamping 嘅畫面，咁 Tamping 我哋就揀翻 network 啦。咁 setting 完之後就係方便我哋之後做 Q 用嘅啫。咁喺呢條 Q 嗰度，我哋就揀翻 patch 係2號仔啦 ，ETC 啦，然之後就睇翻係 OSC message 咁就得㗎啦。而 Tamping 嘅內容咧，就一定要跟翻我而家輸入緊嘅格式嘅。咁大家熒光幕可以見到啦，我哋嘅 X 係代表我哋嘅 Q list，然之後 Y 係代表我哋嘅 Q number 嘅。咁就可以揀選我哋究竟要個 console 去高邊條 Q 啦。然之後我就撳 Done，去翻 QLab 嘅畫面。然之後大家可以見到 QLab 嗰度啦，上面就會有 OSC 嘅 Q 嘅。咁我哋入2條 OSC 嘅 Q 先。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因為頭先入咗 Tamping 嘅緣故啦，所以我哋嘅指令就好似 Tamping 咁樣啦。跟住我哋就修改 X 同埋 Y 嘅數字。咁我哋第一條 OSC 嘅 Q 就係高 Q list 1嘅 Q10啦，然之後第二條 OSC 嘅 Q 就係高 Q list 1嘅 Q12啊。
咁之後就可以去翻 ETC EOS 嘅畫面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嘅 Q list 嗰度已經有 Q10、Q11 同埋 Q12㗎啦。最後一個步驟就係翻返去 QLab 嗰度測試一下啦。咁我哋而家高 OSC Q1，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嘅左手邊就高咗我哋嘅 Lite Q10㗎啦。然之後高 Q2 就會高咗 Lite Q12。畫面上可以見到其實我哋可以跳翻轉頭又得，跟住跳去 Lite Q12亦都得嘅。今日介紹咗一個好好嘅方法，可以好簡單咁樣用 QLab 去控翻我哋嘅 ETC console 啦。如果大家覺得呢段片有用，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如果有任何意見或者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我哋下次見，拜拜。